好，大家好啊。OK，好，咁今日就係我哋揀呢個抽分活動啦。咁因為其實我哋都有啲新朋友啊嗰啲嘅，咁喺我哋等緊佢哋期間咧，可以咧首先簡單咁樣介紹下咧，我哋嚟緊呢一季有啲咩活動先。係啦，睇下先啦，鋪翻去個頁先。OK，咁咧其實咧都首先咧我哋都會係照舊啦，就係實體活動。咁咧實體活動咧係我哋嚟緊咧未來呢3個月咁咧會搞嘅活動嚟嘅。咁下個禮拜五唔係，其實正確嚟講，佢下個禮拜四同埋禮拜五都有嘅，就係關於 MBTI 同埋呢個心理占星嘅活動，咁就由 Ruby 負責啦。咁係佢係臨時加多一日嘅，即係加咗禮拜四。咁所以你哋可以睇下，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咁咧你哋有多一日選擇啦，即係除咗禮拜五之後都可以揀禮拜四啦。咁同埋我個人都覺得幾有意思下嘅呢個活動，因為畢竟而家真係好 hit 個 MBTI。咁究竟佢同占星之間可以有啲咩關係？其實我自己都好好奇下嘅，所以咧到時候都係一個以參加者嘅方式去參加。咁跟住除此之外，即係十月份就係南北交點嘅。即係相對嚟講會係比較內在啲啦，連勝啲嘅。咁仲有就係11月份咧，就會係解盤嘅一個練習。咁呢個咧，你哋可以到時候期待下，究竟係關於啲乜嘢嘅咧？其實我自己都都未知道係究竟係嗰個解盤嘅練習係解啲乜嘢嘅。不過咧係啦，所以都幾期待下嘅。咁除此之外啦，因為畢竟到年底啦嘛，咁除咗我哋每個月嘅實體活動之外咧，其實咧仲有就係一啲workshop 啊咁嘅課程之類嘅。咁實際上嘅日子，可能你哋可以上翻星社嘅網站，咁即係有相關嘅活動，或者可能如果你哋揾唔到嘅，你可以揾我，跟住我俾條 link 你都 OK 嘅。咁11月份咧就係講人際關係嘅一個 workshop。咁呢個嘅話，其實我就會建議你要有即係起碼識得有個占星嘅底先，即係有個底之後咧，你先至聽呢個人際關係呢個工作坊咧就會係好啲嘅。咁會又係 Lilian 負責嘅。咁另外12月份咧，你見到咧會有2個同流年有關嘅活動。咁呢2個活動咧，其實咧係唔同嘅，雖然都係同流年有關。第一個中間嗰個咧，咁就係個流年工作坊啦。咁主要就係睇翻個人嘅本命盤，跟住之後咧就係到時候咧就會係用3種唔同嘅流年技術，就係小限諗下先，小限太陽回歸同埋 transit，咁咧就去幫自己去睇個即係流年嘅新一年嘅一啲重點啊，點咁樣。咁所以呢個就係適合如果你係已經有占星底，你識得睇流年，咁可能即係你可以俾一個機會你，即係去 practice 點樣將佢哋全部即係 merge 埋一齊幫你睇個流年咧咁樣。咁係適合相對比較 advanced 少少嘅。咁另一個咧就係嗰個流年講座。咁流年講座嗰個咧就會阿 Key 負責嘅。咁咧就係其實就係我哋每一年咧年尾都會有噶啦。咁就係講一講新一年究竟係點樣咧，即係下年嘅整體嘅社會動向啊咁樣。跟住之後你可以點樣去預先安排鋪排定啊咁樣咯。咁呢一個流年講咗咧，就任何程度，只要你有興趣想知，都可以去學即係去聽嘅任何程度。咁但係因為流年講咗嗰個咧，就暫時仲未擺上網，咁你可以睇多啲都有個 QR code，咁你可以tap 低或者係遲下你scan 係啦，就 scan 佢個 QR code，跟住就預先咧係即係報咗名先。咁遲下可能等佢準備好晒嗰陣時，你哋先至再有即係進一步嘅安排咯。個流年講座，咁我個人都十分之建議，如果即使你唔識占星都可以聽下嘅流年講座。咁所以係2個唔同嘅方向嘅流年相關嘅活動咯。跟住阿 Carlos 問阿 barbecue 咧，即係我哋都諗緊係12月份好啊，定係1月份好咧？即係好似今年咧，就係我哋1月份啊嘛，係咪？咁再加埋，唉，你知又打咁多風啦，係咪？咁可以期待下，到時候我哋點樣安排？如果咧你有啲咩嘢嗱，我哋今年年頭唔係1月份嗰陣時有搞 barbecue，其實嗰個地方我個人都頗喜歡下，即係好寬敞啊咁樣啦。誒、跟住係啦，咁所以到時候我哋再進一步睇下點樣安排，係啦，或者如果你有啲咩嘢地方可以建議過，你都可以歡迎建議俾我哋嘅。嗱，嗯。
OK，咁簡單介紹咗就係我哋之後嘅活動啦。咁跟住咧，咁我哋可以開始去翻個四季講我哋今日講嘅四季入境圖啦。Carlo 啊，去 pantry 意見箱入市。誒唔使，Carlo 你直接喺個 group 度，我哋無任歡迎你嘅意見，期待係有啲乜嘢好嘅 suggestion 俾我哋。OK，咁咧因為畢竟咧今次呢個活動咧，雖然大家都我哋都好熟㗎啦，係咪？即係次次都係我講嘅。不過咧即係畢竟都有啲新嘅朋友，咁咧循例我都要講一講，就係究竟乜嘢係四季入境圖咧咁樣。嗱，咁首先咧四季入境圖嘅話，其實佢嘅意思咧係講緊咧，就係當太陽佢進入開創星座嗰一刻，即係講緊咧。因為其實你知地球圍住太陽轉一圈係一年啦，365日係咪？咁我哋即係呢個轉嘅呢個嗰條帶咧，其實就叫黃道帶。咁係即係同埋一年你都知分咗12個星座啦。咁其實咧呢個星座同埋呢個即係呢個太即係點講咧？地球圍繞住太陽轉嗰個圈咧，其實係有一個同我哋嘅節氣係有關係嘅。咁每一年嘅春分，即係喺西方嚟講就係春天嘅開始，咁就係當太陽進入咗呢個白羊座零度嘅時間。咁跟住就夏至咧，就係夏天嘅開始啦。即係以西方嚟講，咁咧就會係進入咗巨蟹座零度嘅時間。咁咧秋分咧就太陽進入咗呢個天秤座嘅零度。咁冬至咧就係講緊太陽進入山羊座嘅零度。咁呢啲節氣嘅開始嘅時間咧，都會被認為嗰一刻其實嗰個 energy 係特別強啲嘅一個新嘅開始，嗰個季度嘅新開始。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用嗰一個當刻嗰個時間起一個星盤。咁我哋可以透過呢個星盤咧，可以睇下呢個整體嗰個季度或者係嗰一年嘅狀況係點樣。咁秋分嘅話咧，其實好快嘅咋，即係6月21號就係啦。excuse me，唔好意思，唔好意思，講錯咗。應該係講秋分嘅話咧，其實咧係9月23號就係噶啦，即係過幾日就係噶啦。咁所以咧，我哋都會希望就係喺秋分真係開始之前就搞咗個活動，大家去睇咗先，即係雖然得翻幾日時間，但係都好過冇咁樣 prepare 下，跟住就先開始一個新嘅一個季度咯。OK，咁可能咧，你哋會奇怪，其實咧，即係有啲人咧就會覺得，睇呢個社會呢個整體嘅走勢啊、性啊，咁其實我哋都唔可以改變啲乜嘢，係咪？咁睇嘅目的係咩咧？咁某程度其實咧，我個人嚟講咧，對我嚟講就係當我即係去睇社會呢啲走勢、整體嘅狀況嘅時候，其實某程度都係幫我 prepare 緊，我究竟呢一季個整體嗰啲即係有啲乜嘢要去注意啦，或者係可能甚至乎咧，就係嗰個趨勢係點樣，咁我可以自己準備定咁樣點樣去過即係呢一個季度咯。係即係 for example，比如話我記得上一季夏至嗰陣時，夏至我嗰陣時睇完個盤之後，我第一個感覺就係、哦呢一季咧嗰個中國嘅經濟應該係比美國好好多。跟住於是咧，我做過第一樣嘢之後咧，就係將呢個我強積金全部咧轉晒去即係成個嘅組合全部轉晒去中國。跟住之後咧，我可以同你講呢幾個月翻嚟嘅 feel，即係嗰個整體個回報係十分之 OK 嘅。係啦，咁當然啦，呢個就係季度性咁樣睇啦，係啦，即係其中一個 example 嚟嘅啫，係，OK，好啦，咁咧我哋開始即係正睇秋天嗰個之前咧，我哋都會想就係回顧翻過去嗰幾個月個整體情況係點咧？有冇啲咩特別嘅情況咧？咁樣，OK，咁其實你哋有興趣，你可以直接開麥或者喺嗰個 chatboard 度傾都得嘅。咁我哋今日除咗我之外咧，其實阿 Michelle 都喺度嘅。咁阿 Mich 都可以一齊分享下咯。Hello，大家好。係係話時話咧，阿 Michelle，你有冇覺得咧，就係睇四季入境圖咧，對你有啲乜嘢嘅特別嘅幫助啊之類？有噶，都會好似你咁諗下啊，嚟緊啲 investment 點搞咧？誒、MPF 我就冇搞嘅，因為諗住長期噶啦嘛，咁費事轉嚟轉去啦。但係其他都會諗嘅，係有時控制唔到隻手。
係 MPF 係因為我如果睇到有啲特別明顯嘅一啲唔同嘅時候，我就會去搞佢咯。啊，嗯哼。係咯，所以都有啲用嘅，都有啲用嘅。尤其是因為我會做埋四季排陣噶嘛，咁係。我會夾埋自己嗰個排陣去睇啊，究竟今年咪今季嚟緊有啲咩要留意咯？嗯，係，我覺得都好有用，就係除咗個環境之外，就仲有自己對自己影係啦，響點樣。係啦，嗯，係阿 Fanny 話秋分打風，係喎，我哋下個唔係，excuse me，下個禮拜咧有個大嘅風嚟緊啊。不過嗰個講起乜嘢？嗰個應該好勁啊，因為嗰啲天呢幾日都覺得好焗啊，係有啲人話咧，可能比山竹仲要勁。係咯，大家做好防風措施。係。OK，咁你哋可以諗下，就係過去呢3個月究竟點咧？其實我覺，哇你知唔知咧？今日喺喺邊度咧？今日喺太古坊二期嗰度咧，刮到個指示炸彈出嚟啊！哦，係咩？係啊，哇！跟住我就真係幾 shocking 下嘅，因為我記得當時太古坊係咪即係鰂魚涌啊？係嗰度有個哦，有個地盤啊，跟住刮到個炸彈出嚟咯。嚇，嗯哼。因為我覺得嗰陣時我哋有提過咧，就係因為夏至盤咧個上升合咗火星嘅，咁所以咧應該預計可能會比較多突發嘅情況啊，或者係爆炸或者係火災之類。咁其實某程度上確實係真係有嘅，即係呢一季嚟講，係香呢個 by the way 呢個係香港嘅夏至圖，係啦。嗯，係。都記得好似好多火災啊嘛，前嗰排。嗯哼，係啊，on and off 咁樣咯，跟住有啲意外性嘅嘢咯。哦，跟住除之後，仲有就係嗰個叫咩基孔肯亞葉，即係嗰個喺外面傳嚟香港嘅，咁就係嗰啲俾啲蚊叮啊嗰啲，跟住之後就會發燒啊咁樣嗰啲情況都有。嗯嗯嗯嗯嗯，誒，仲有咧就係因為我呢啲臨急抱佛腳嘅人，我今日先特登去做 research 啦，跟住我發現咧原來香港咧有一個協會，嗰個咧係叫做保護海港協會。即係做咩？深佢係即係比如話我哋填海啊、剩啊咁咧，咁要即係一個非牟利嘅機構咯。咁我都係第一次聽嘅就今日，跟住原來佢8月1號嗰陣時咧宣布解散，咁咧佢係由1995年建立嘅，都成差唔多近30年嘅時間。咁呢個同邊個相位會遲啲咧？海王加土星。嗯，我覺得係土海，佢哋仲要哦，4分木星。跟住仲有咧，就係咧，我唔知你哋仲記唔記得咧，就係之前咧講起呢個上圍，其實之前咧就係嗰個食水事件，即係政府嗰啲食水事件啊。嗯，尋日有一單啊，尋日有一單都係同食水有關啊。係啊，尋日咪話馬鞍山錦駿苑啊，唔記得咗啦，好似錦 X 苑咁樣啦，嗯哼。就話又係查到有瀝青喺啲水度，即係開水哦。喉咧啲水係黑掹掹嘅。哦，即係水污染都嚴重。其實某程度上，係啊，我都覺得就會唔會係同個土海4分木星都有關係，因為木星佢其實都守4宮，即係我哋嘅住屋。嗯，咁跟住sorry，海王星就係同水有關啦，啊哈。巨蟹座都同水有關，其實。都係，其實水元素嘅都係有關。嗯嗯嗯，跟住之後就係個食水事件，跟住今日話即係嗰個物流處嘅處長就停任咯。哦，係政府嗰單食係水事件都搞笑。正常咧，佢應該 suppose 就係要負責任啦。佢。嗯哼。
咁仲有咧，就係咧，其實咧，我記得我上次嗰陣時，我都有提過咧，其實我係睇好個樓市發展嘅。嗯，跟住之後咧，我想講其實咧個樓市，即係根據數據顯示咧，其實係個樓價係升緊嘅，係啦。咁仲有咧，但係有樣嘢比較有意思就係咧，其實一方面咧就有好多嗰啲銀主盤啊咁樣，因為啲人供即係供唔起啊咁樣啦，斷供啊或者破產啊，咁樣就好多銀主盤出現啦，咁就好多人低價買啦。咁但係咧另一方面咧，有啲人咧，其實就係咧低價炒買咗間屋之後咧就轉售，因為而家冇晒啲限制啦嘛。咁冇晒限制之後咧，就係將啲即係轉售咯，好即係轉售就賣咯。即係比如話天晒天有個人上年11月買第一手買，跟住之後咧過咗今年係最近嘅，即係最近呢2個月嘅啫，跟住就轉手攞去賣，跟住一下子賺咗成百幾萬咁樣咯。咁所以其實都好多呢啲轉售啊，或者同埋個整體即係佢個升幅係我可以話係最近呢幾即係整體嚟講，今年嘅升幅係升咗嘅，對比出之前嘅時間。嗯，係咁升嗱，講真咧就唔係話個個都一定買樓噶嘛，係咪？甚至乎有啲人會覺得哇，你其實又都好唔 stable 啫，你而家升啫，但唔代表之後會跌噶嘛。咁但係咧另一方面咧，除咗此之外咧，其實咧今年年頭你哋新世界係有財困嘅問題嘅，即係係啊，係啊，好多人都喺度好嚴重。但係咧，我睇翻咧最近咧，佢啲股票都升緊嘅，係即係嗰啲房地產股係升緊嘅，係。所以有陣今日時我哋話去到買樓嘅，今日話恒生都有嘢喎，就係因為佢呢單嘢連累到佢，即係類似係骨牌式咁，好多嘢都要重啊哈，組啊，嗯哼。諸如此類咯。係，所以我哋嗰陣時上一個都有提過，其實銀行業咧係幾有啲危機嘅。咁我睇翻最近呢，確實和恒生又好似真係有幾多新聞效啊。因為畢竟一直以嚟都覺得恒生呢個銀行應該係比較咩噶嘛，即係比較相對嚟講係比較穩陣啲噶嘛。銀行你會用邊個宮位睇咧？白宮白宮有海王星，係土海入白緊白宮。係又係呢個土海嘅影響啦。係，跟住之後咧，仲要咧，白公主係火星，火星喺處女座2度。咁我哋當時都有提過，就係要搞清楚自己啲數，即係錢銀啊、啲數啊嗰啲。咁其實某程度上都好似都同銀行嗰啲有關係多啲。嗯嗯嗯，嗯，係，嗯，係，所以我想講咧，其實呢一季咧買房地產嗰啲咧，即使係咪咪股咧，都升咗好多。我記得我有隻美股，我嗰陣時想當年我買嗰陣時咧，得個1、2蚊。跟住最近咧，佢升到成10個幾咯。係之後咧，但係問題係咩？但係我中間買，我見佢突然間升上去，升到5個幾嗰陣時，我就買晒。跟住買晒之後，見到佢升到10個幾之後，我真係有少少揞心口。你永遠都唔會知道噶啦，係，所以有時即係遇到佢會係。係你嘅就係你嘅。係啊，即係預計到呢一個即係呢個行業嘅 start 應該係會升，但係咧好多時候就係一個限制，就係你好難去 predict 到佢個 maximum，即係佢個升嗰個最高嗰個 point 係幾多，比較難咯。嗯，嗯哼，所以係好多時候我哋睇占星咧，唔係話啊你乜都知道，而嗯哼，係你知道個方向，然後去做一啲動作去令到你更加好，或者係減輕嗰個 impact 咯。係嘅。嗯哼，所以都係趨吉避凶啦。呢個 Marvis 啊，係咪啊？Retail banking 偏移多啲。基本日常或者供求白偏 commercial banking。其實如果係以呢個世運嚟睇，義工更加傾向於就係整體個財政情況，即係比如話整體個銀行嘅財唔係，excuse me，講嗰個地區，即係比如話呢個國家嘅國庫，或者係呢個比如話香港呢個地區佢個財富係如何咯。咁因為 banking 嘅話，佢好多時候係講緊啲錢係流動性噶嘛，即係比如話你可能。
即係話係即係銀行有好多嗰啲投資類型嘅嘢啊，或者債務或者即係比如你提到 commercial banking 啊呢啲嘢，咁可能就會係誒白可能會多啲咯。嗯，OK，好。誒仲有一件事咧，我覺得都幾大下嘅，即係連咧施政報告咧都有提到嘅，咁就係關於咧嗰啲咩借學辦學嗰啲事，即係深圳嗰啲邊咧嗰啲學校，咁咧就同香港嘅，我都唔係，其實我都唔係好了解究竟點樣，總之就深刻就借咗香港呢個名招募學生，跟住就唔知點樣咧，有嗰個學位啊，又係可以掛落香港度咁樣。我睇到其實我都有少少 confuse，唔知佢點樣整。跟住之後，最近施政報告又提到話會去限制或者管，即係嚴加咁樣管制呢啲事情啊嘛。咁呢一個其實我覺得都同呢個三公有關嘅，因為三公都會同學校呢啲類型有關。咁又係火星守護，係，所以其實火星帶嚟嘅情況都妥多下。嗯，又係今日咧話咩教師要攞牌啊？頭先唔係本來就有牌嘅咩？嗯，我冇睇詳細，但係佢意思係話，即係類似有個牌要監管啲老師咁樣咯。哦。咁哇，咁我覺得哇，真係做老師都頗辛苦下喎，突然間又要考多咗個牌。嗯哼。不過有樣嘢咧，我覺得幾有意思嘅，即係因為其實下至講真，即係四個入境圖嗰一刻，啲星係定咗位噶嘛，只不過爭咗係唔同嘅地區，咁佢啲宮位都唔同噶嘛。我哋春分嗰陣時咧，金星係白羊座，跟住就春分嗰段時間咧，就乜嘢最熱咧，就辣姑姑。全世界即係瘋狂咁樣炒嗰個佢哋嘅盲盒阿拉布布啲嘢啊咁樣。咁嗰陣時，我哋上次都有提過，就係金星白羊其實都頗符合拉布布嗰個形象嘅，講真，即係小怪獸咁樣。跟住我哋而家夏至咧，就係金星係金牛座，咁整體咧係真係差好遠嘅，即係一個即係金星起碼入翻自己守護嘅位置啦。咁而今一季咧最 hit 嘅係咩咧？最 hit 嘅咧就諗下先，最 hit 咧就係嗰個K-pop Demon Slayer，即嗰個K-pop Demon Slayer 嗰套電影入面咧，嗰啲歌咧係勁 hit 嘅，即係上埋呢個Spotify 嘅 top 啦，top one 啦，跟住之後咧 Billboard 咧又係佢 top one，即係佢好幾首歌係啦，阿 Fanny 都知 Golden 嗰首歌。嗰首歌真心講句咧，我覺得係你就算未睇過呢套劇，你齋聽首歌、齋睇歌詞，你都會覺得好正嘅一首歌嚟嘅。即係終於係一啲咧係金星金牛會覺得好 enjoyable 嘅一樣嘢。除此之外咧，仲最 hit 嘅係咩？最 hit 嘅仲有就係鬼滅之刃咯。鬼滅之刃係破晒紀錄喺香港嚟講，咁喺外國咧，其實都好似都好，即係都勁 hit 嗰種咯，係。話 Carlos 即刻揾到嗰個辣 BoBo 嘅新聞出嚟啊！退役掀起呢個股票雪崩，泡泡瑪特港股暴跌9%，市值一日蒸發3911億。係，所以其實某程度上咧，金星狀態不佳嘅情況之下，佢significant 即係先至除嘅嗰啲嘢咧，都有機會就係當一個季度轉換咗之後咧，就比較難去 last 嘅。我覺得呢點都幾有意思。好，咁差唔多咧，轉差唔多香港之後咧，其實我哋都可以，其實咧講真嗰句咧，北京啊、台灣啊嗰啲咧，我就比較少留意嘅，即係特別係台灣，好似台灣咧，我就係知道有個大罷免咯，即係好似嗰啲官員啊嗰啲重新選過呢件事。
北京嘅話咧，我反而就見咧，好似好多都係一啲比較誒，Marcus 話失敗咗，係指台灣個大罷免失敗咗，係點？好似我就係見最近兩次佢哋選嘅都好似係喎好似冇選到。我今朝早睇嗰陣時都好似冇選到嘅。咁北京嘅話咧，其實北京我淨係記得好多醜聞，就唔好意思。我知道有個有即係7月底嗰陣時有次咧就落大雨，落大雨之後咧就好多人即係揾唔到啊，失聯啊，同埋死，即係有64人死咗啦。嗰個京津冀強暴干預，跟住最近咧北京嗰邊又落冰雹啊咁樣，比較嚴重事件。之後咧頭先咧我哋唔係有提到香港有嗰個咧政府食水問題嘅，跟住又話啲水污染嗰啲嘅。跟住原來北京嗰邊咧7月中嗰陣都有自來水污染，都係有食水嘅問題咯。冇，仲有就係佢嗰邊就係嗰個之前都有爆好大單嘅，即係即係嗰個少林寺嗰個釋永信，佢誒即係嗰啲刑事嘅問題啦，跟住又有好多嘅嗰啲誒二奶啊、小朋友啊咁樣嗰啲問題咯，即係成個少林寺要整頓咯。咁有少林寺其實某程度上我會係覺得同九宮有關，但係九宮咧，我當時睇其實金星入廟其實 OK，但係咧佢就係有個其實佢同我哋都一樣，都係有個天王星喺度，但係我覺得呢個又唔會真係會唔會真係去到咁嚴重咧？對佢哋影響，香港方面好似又唔見有啲咩同信仰有關嘅問題。你講起天王星咧，我突然間諗起嗰個奶都奶啦，嗰個哦，阿紅姐，啊係啊，即係有哇，啲好佢嗰個震碎三觀嘅嘢，what？即係一聽到 what 嗰啲啦。哦係啊，我嗰陣時睇完之後，我真係啱晒頭，就諗唔係啊，咁都可以嚟都嚟啦。嗯即係基本上好多嘢都震碎三觀，即係譬如嗰個女朋友同個男仔一齊去泰國旅行，又賣咗個男仔哦係啊係去 啊，PT 園咁嗰啲咧，即係好多好吓咁都得嘅咩？啊哈，哇嗰個真係哇，所以話咧戀愛腦要不得，不管係男定女。我真係睇完之後呆咗，所以其實好多神奇嗰啲嘢，但我感覺上好似大陸嘅係多過香港咯，或者可能我唔應該用北京定位，我可能要揾翻嗰個發生嘅地方，跟住用個定位可能會更加清晰。嗯，因為點解用北京咧？因為佢係首都，咁所以相對嚟講，如果北京有事嘅話，對整個即係大中華地區嘅影響都會大啲咁解咯。嗯跟住日本啦，日本其實哇，我哋上次睇完之後，都第一個反應就係應該唔會有，即係嗰個傳到好輕輕合含嗰個嗰個咩大地震。海嘯，係啊地震啊海嘯啊嗰啲情況啊嘛，因為睇完之後其實都唔覺得有啊，跟住甚至乎咧睇翻其他地方更加嚴重過佢。係，嗯但係都係嗰個位咯，即係香港嘅東北面咁樣咯。係啊，都係嗰個位。咁後尾咧，佢係有，即係我睇好似就幾神奇，就話佢雖然就冇話真係好似預言咁樣咁大啦，但係佢都好似有啲預兆話有機會有啊，咁樣嗌啲人咧去小心啲啊之類咁樣咯。但係其實 overall 嚟講咧，其實嗰即係日本嘅夏至圖咧，其實佢基本上佢哋個政府係完全係 OK 係 handle 到啲問題嘅咯。所以嗰陣嗯，時先至話，如果唔係因為我用晒啲價，個都想去日本玩。喂，即係啲日本啲機票好平啊！嗰陣時真係係係。係啊，嗯，哇！阿 Carlos，你係咪咧？我哋一路講嘅期間，你一路 Google search 緊嘅，好咁快就已經揾到啲相關嘅嘢出嚟嘅，真係。
佢已經分享咗一個釋永信嘅呢個事件啦。呢件事真係確實係真係幾令人震驚下嘅。OK，好啦，咁仲有就係其實世界地圖啦，當時我哋都有提過嘅，日本啦，其實整體其實個環境反而咧，中東地區咧比佢仲差好多。跟住點知就真係，即係呢個呢一季嚟講，真係發生咗好多事咯。即係比如話係打仗啦，跟住即係即係伊朗嘅呢個誒呢個地區呢個地方 Tyrant 啊，係咯，就係嗰個最嚴重，即係嗰個地位置咯。因為除此之外，仲有印度，仲有就係尼泊爾都有咯，都係打仗。最近尼泊爾最近嗰個係9月頭嘅，咁9月頭嗰陣時就話咧，因為嗰個政府咧就要一下子 ban 咗成20幾個係20幾個嗰啲咧 social media，跟住就令到嗰班尼泊爾嘅後生仔咧就一下子群起，跟住之後咧就反抗政府咁樣咯。咁就都幾即係都頗嚴重下嘅，跟住之後咧，甚至乎就搞到就係、即係呢個抗議之後咧，就係、推翻咗個政府啊，即係揾咗個臨時嘅一個 leader 出嚟嘅。咁咧，但係咧，其實我覺得9月份呢件事咧，可能都會同個月食嘅關係都有關係，即係唔係純粹齋睇嗰個春分圖，而係講緊佢哋都有受，即係嗰陣時係差唔多月食嘅時間嚟嘅。咁某程度上，月食都有種好似就係將佢你心裏面嘅一啲，即係你冇辦法再壓住佢，而係你要去 release 出嚟嗰啲energy，將佢 release 出嚟，所以就成件嘅即係嗰個抗議事件。係咁，我哋遲下咧就嚟到日食嘅啦，因為日食同月食係一 pair pair 咁樣嘅，咁咧所以咧我哋今日其實都會講埋日食嘅。因為除此之外咧，仲有就係唔止嘅，仲有就係英國同法國都好似有一啲社會性嘅抗議啦。誒、跟住仲有就係上次即係我哋啱啱過去個月食啊嘛，咁仲有就係月食嗰陣時，係咪嗰一日咧？好似差唔多嗰一日，美國嗰邊咧就發生咗一個槍擊事件，就係、有個叫Charlie Kirk 嘅一個好活躍下嘅一個政治人物啦，好後生嘅啫，31歲，咁就喺一個校園裏面咧，就係、類似係嗰啲同嗰啲學校裏面嗰啲人喺度即係嗰叫咩啊？叫辯論啊，咁樣咯，咁就傾緊，即係傾關於嗰啲idea 嗰啲，即係嗰啲同政治有關嘅諗法。咁咧就突然間咧就俾人咧就槍殺咗，跟住之後咧最誇張嘅嘢就係咧，因為 Charlie Kirk 佢係個 Republican 嚟嘅，咁當時咧就係、是、嗰個同佢即係辯論嗰個，嗰個係咪叫結辯論啊？定係純粹係類似嗰啲即係嗰啲 talk 嗰種啦？咁咧嗰個當時嘅其中一個參加者仲同佢講話咧，其實誒其實我哋係好溫和嘅，即係 Democrat Party 嘅，我哋其實好溫和嘅。跟住點知咧，就係講完呢句之後咧，佢就俾誒一個咧對方就即係遠距離咁樣殺死咗。跟住成件事喺美國咧就係影響嗰個整體嘅環境好大咯。咁甚至乎咧有啲。即係因為政見嘅不同啦，咁有啲人咧就唔中意佢嘅政見，咁咧就甚至乎咧可能係喺social media 或者係點樣就講咗啲嘢話，好似類似係即係誒即係慶幸佢被槍殺之類咁嘅嘢，跟住就嗰啲人咧就全部係被炒魷魚啊之類咯，咁甚至乎咧誒嗰個嗰個主持人 Jimmy Kimmel，你哋我唔知你哋識唔識佢？我覺得幾有意思，幾搞笑下嘅一個 talk show 嘅主持嚟嘅。咁咧，佢因為都講咗關於 Charlie Kirk 被槍殺嘅事件，跟住之後咧就即刻咧成個節目被停咗。嗰個節目仲係好耐嘅一個節目嚟嘅。咁係跟住之後，而家咧就搞到好多人咧喺度話咧，佢哋所謂嘅呢個言論自由啊，係好似就好似係冇自由咯。
呢個 topic 咧，好似都講咗一段時間。我唔記得咗春分嗰段時間定係夏至嗰段時間咧，嗯哼。美國都有示威噶嘛。有，但係嗰陣時嘅示威同而家今次嗰個 topic 唔同啦，主題唔同，示威唔同。係係係。係，不過其實某程度上我都唔 surprise，即係美國有發生咁多事嘅。講真嗰句，即係如果你有睇過佢哋嘅日月食圖，再睇埋咧就係佢哋誒，可能佢哋個圖咧，其實真係唔 surprise 嘅。係我意思係，上次嗰個示威，其實都覺得其實美國冇想象之中咁大嘅言論自由咯。哦，佢哋嘅言論只有就係咧，你同我同一陣線，定係同我唔同陣線係嘅人。係 friend 就俾你講，唔係 friend 就你收爹啦咁啊。係啦。啊，不過今次呢個真係咧，Charlie Quinn 呢個真係勁嘅，真係大件事啊！即係老實講咧，to be honest 咧，Charlie Kirk 佢好多嘅一啲政見其實我係唔同意嘅，但係咧佢其實我覺得佢有一樣嘢講得啱，就係當呢個即係當即係言論係唔再存在嘅時候咧，戰爭就會開始。即係某程度上就係佢其中一樣嘢，我覺得可以上佢願意行出嚟喺人群裏面，即使話咧係反對佢，但係佢都會同佢起碼有講嘢先咯。即使話可能佢有啲意見咧，其實我唔同意嘅，但係起碼呢一點我覺得 OK 咯。咁而家某程度上就好似佢咁講咯，當言論唔存在嘅時候，就係戰爭嘅開始咯。俾佢死之前都噏中咗啲嘢咁咯。啊哈，係啊，即係嗰一下咧，真係好誇張，即係突然間講啦，突然間離遠有個人喺遠程咁樣射殺佢。嗯，OK，好啦，咁呢個係整體世界嘅環境啦。咁所以其實咧，老實講咧，真係咧，唉，當你識占星嘅時候，當你開咗盤識睇嘅時候，你就發覺咧，嗰啲所謂嘅預言咧，真係不攻自破。但係咧，日本亦都因為嗰個預言咧，而損失咗好多錢。OK，咁當時嘅一個 list 咧，其實我哋今次咧都會用翻呢個 list 嘅，因為其實真係好多嗰啲，即係除咗話我哋係睇一個圖，即係抽分圖咁樣，或會睇個整體環境之外，另外就係其實我哋都會睇埋就係嗰啲世代行星啊，或者社會行星佢哋嘅運行係點樣，有啲咩特別嘅一啲 chance 喺呢個季度發生，其實都好似係一種 add-on 咁樣加入一啲相關嘅意味喺入面咯。咁所以其實同埋咧就係夏至啦，夏至到秋分呢段時間其實有好多事情發生緊。咁秋分9月23號，但係咧其實秋分之前嗰日處女座日食，跟住之後咧再加埋佢之後咧，其實有好多係 ongoing 緊嘅一啲誒，即係一啲上位啊、成啊咁樣，其實佢都仲 continue 緊咯。咁仲有就係咧，呢一季都會有我哋今年最後一次嘅水星逆行。OK，好，咁我哋咧而家就可以開始咧，就係進入開始咦，唔係喎，呢個夏至嘅行星，跟住之後咧就可以開始講一講咧，就係秋分。咁咧秋分至陽啦，因為其實我哋畢竟喺香港，咁所以都係直接用翻香港嚟做一個定位，咁就開個秋分盤。咁咧可以透過呢個嚟睇下我哋整體未來呢3季嘅整體嘅環境係點樣先嘅咁咯。OK。咁首先咧，我可以睇下問下你哋覺得成個盤裏面咧，最啲行星咧，最主要係集中晒喺邊一個位置？喺邊一個宮位嗰度？或者可以話你成個盤裏面最 eye-catching 令到你有啲咩感覺？誒，Gigi 睇唔到個盤，都睇到啊！佢其實咧，全部都係集中喺3宮呢個位。阿 Fonny 提238，
但係其實2、3、8兩個比較咧，都係會三宮多啲嘅，因為你睇三宮係太陽、月亮、水星都喺晒度。咁八宮嘅話咧，其實其中一粒係北交點嚟嘅，咁所以係木海主要喺八宮呢個位。好啦，咁所以其實你可以聯想就係三宮可以代表嘅，即係比如話係交通啊、教育啊，我哋嘅鄰近地區即係比如話係港深澳嗰啲地方，誒、或者係再係咯港深澳呢啲近嘅地方咁樣咯。咁所以你都可以計可能啊好多嘅嘢都會好似同呢個大灣區可能有關係。之前我一直都睇唔到啊。咁我重新再 share 下，睇下會唔會好啲？等等啊，或者如果 Gigi 你其實係咪用緊電話睇？如果電話個可能你要move 下個 screen，跟住之後睇下會唔會好啲？跟住我而家啱啱都 share 咗噶啦，你哋可以再睇睇。我呢邊一直都睇到，嗯，OK，好啦。祝燕燕，近好，水聽風，嗯，遠山濃霧祝燕燕，誒近水聽，OK，風，好。雨咁大家可以睇下就係咧，其實嗱，三公啦，即係交通啊、教育啊、鄰近地區啊，或者係諗下先啊，都可能都會有機會都同言論有關嘅，因為畢竟水星都喺埋度，同埋咧就係日月都喺晒度，咁可能我都最特別係咧，我哋今個秋分咧，上升係由太陽守護。咁所以變咗咧，其實都同嗰個 leader 嘅關係都幾密切下。咁我都會有少少話，我哋嘅 leader 咧係咪都會將啲資源咧主要投放同三公有關嘅嘢嗰度？甚至乎可能真係同教育團體有啲有關係都有機會嘅。啊哈，跟住之後仲有就係八公啦，八公都有機會，嗯，八公我其實反而可能有機會會同啲稅務啊嗰啲有關。或者係八宮嘅嘢，頭先有提過銀行業啦、保險啦，或者係啲殯儀啊、殉葬啊嗰啲行業都會有機會有關係嘅。OK，跟住之後仲有你哋可以睇下，就係成個盤咧有冇啲比較 eye-catching 啲嘅相位，或者係嗰啲行星。日月水合相，係啊，好多零度都係嘅。仲有咧，就係咧，其實我有提過，就係咧，呢啲四季入境圖都係太陽就係進入咗一個開創星座零度嘛。咁其實全世界咧呢啲行星嘅嗰啲相位全部都係一樣嘅，只不過宮位唔同。咁呢個都係零度呢個位置啦。跟住就仲有咧，其實真係好多呢啲咧，仲要係外行星啊，都係0度、1度嘅位置。咁太陽咧形成嘅一個呢個風箏相位咧，其實都係同外行星形成嘅咯。所以其實係確實真係咧，係好似一個大洗牌，同埋呢個所謂嘅洗牌唔係講緊齋香港，而係講緊整體國際時事，即係可能好多especially 可能即係要睇翻啦，有啲國家嘅呢啲行星係合咗軸嘅，或者係次宮嘅位置，嗰個情況會更加嚴峻。咁香港相對係冇咁嚴重嘅，老實講。咁同埋係，呢個係一個陽性嘅能量咯，嗯哼。所以個改變大家係會見到嘅。係啊，所以我哋都可以留意下，就可能都比較多嘅地方係首相次，即係或者係啲重要嘅政府嗰啲
部門嗰啲人啊，咁樣可能真係有個大洗牌嗰度喺度咯。不過好唔知好定唔好啦。其實呢個盤冇乜土嘅能量，得一粒。呢一粒金星，係啊，希望唔會淨係齋講冇做咯。即係南羅實係咪有得個理論派？係咯。嗯哼，OK，跟住之後都有提到火星合咗天底啦，係嘅，火星合天底，咁可能係房屋方面啦、建築方面啦比較多啲問題啦。跟住就火星轉要係同冥王星4分，6分咗金星。主要其實我都會留意一樣嘢，就係火星咧會同四宮都有關係，即係守護四宮。仲有佢仲要係咧係入廟嘅狀態。咁咧某程度上，其實我覺得咧呢個咁嘅狀況咧，可能咧今季咧個房地產都好 OK 下嘅。甚至乎咧，房地產嘅一個整體嘅情況咧，佢有機會整體又會受到唔同嘅政治嗰啲即係社會嘅政策嗰啲限制啊，咁樣啦。亦都其實火冥呢個4分都可能都會多啲銀主盤啊之類嘅嘢存在出現嘅。但係另一方面咧，其實咧房地產可能都有幫助到我哋嘅財富，即係個庫房收入。因為金星係二宮，佢呢個6分上，金水係互用嘅，咁我都諗緊就係可能房地產呢個行業係有幫助咗呢個庫房收入嘅。另一面火星都守9宮，所以我都諗緊可能都係會同一啲比如話旅遊業啊、外交啊，或者係可能係辦學嗰啲大學嗰啲團體啊，都可能有關。不過by the way咧，嗰啲大學嗰啲咧，我醒一陣，今次嗰個。施政報告好似有加，即係話增加咗咩外地學生嗰啲名額㗎之類呢啲巴拉嘅嘢啦。咁我都喺度諗緊會唔會都有關係咧？因為某程度上咧，佢增加咗海外學生 non-local 嘅，咁咪即係代表啲學校多咗個地方可以賺錢咯。即係當然啦，佢之後嗰個情況係點樣都要睇啦。但係起碼誒就係為咗賺錢咯。嗯嗯。咁我哋都可以留意下佢整體佢個之後個情況係點樣咯。其實我都覺得真係多多海外學生嘅。跟住之前咧，美國嗰邊咧咪阿 Donald Trump 喺度話咩？即係佢之前啊幾個月前咧咪同喺度話哈佛要大學趕走啲外學生。係啦，跟住之後嗰陣時就香港呢邊咧就好多學校咧就喺度即刻出 post 啊成啊，咁就話咧支持咧哈佛大學嗰啲學生過嚟嘅。零幾兩歲啦，香港人最快啊呢啲。係啊，係啊。同埋我都覺得今季可能佢個整體個香港嘅政府咧，其實更加 focus 係點樣賺錢方面。十嗯宮主星去咗掠二宮，non 嗰個係真係俾好多倍嘅。咁佢實際上係其都係蝕緊啦。咁可能再睇下啦，咪有機會係點咧？一直都係蝕嘅。咁可能咧，因為咁嘅原因，可以相對上可以幫到佢哋誒賺翻啲咁樣咯。咁老實講，某程度上我依然都會睇好嗰個房地產嘅發展嘅。如果買樓嘅話咧，但係咧，如果買樓我反而唔係好建議而家買，或者可能可以去睇下啲咩咧，可以去睇下啲銀主盤，嗰度有機會可以執到。好，仲有冇啲咩特別嘅？你覺得喺嗰個抽分圖度可以睇到係比較有意思嘅？頭先講開金星喺二宮，即係香港人咧喺呢個 period 會比較注重
搵錢。咁佢同時間四分咗天王星，嗯哼。所以同埋兩個都係變動星座咧，即係大家都要保持一個 flexible 嘅一個心態去搵錢。嗯哼。突然間嘅財富。係 Marcus 話日金落陷，其實咧，我想講咧，抽分盤太陽落陷係正常嘅，因為太陽係天秤座呢一刻啊，先至係抽分嘅開始，所以抽分盤太陽一定係落陷嘅，呢個正常嘅。咁但係金星咧，確實係嘅。不過咧，佢雖然話金星佢即係處女座，但係咧佢金水有互容，我會係啦，所以佢你話佢差，其實佢又未至於真係咁嚴重咯。我反而咧覺得咧，如果講錢咧，即係如果喺世代占星咧，金星喺處女座其實都唔係太差。即係而家嗰個環境 overall 唔係太好啦。咁喺呢啲情況下嘅，大家更加要小心啲，睇得細微啲。可能大家而家呢個時間勒緊褲頭啊，就要睇多啲有冇折扣啊，或者有冇啲小優惠啊。呢啲就係要用處女座嗰種計數啊，睇得好細微嗰種態度去儲錢咯。嗯，或者可能咧嗰個國家點樣增加個國庫收入咧，就係出啲咁嘅婆乸數。係係，所以可能突抄然多啲牌，乜嘢？抄多啲牌。或者係突然間咧，你會誒，你會收到佢哋嗰啲即係嗌你去 support 你嗰啲你之前報嗰啲稅啊，或者之類咁樣咧，即係總之就係要搵啲地方，一啲好婆乸嘅地方啦，或者係可能你啲申請啊嗰啲證件啊剩啊嗰啲咧，佢哋又要即係冇咁多嘅優惠，冇咁多減免啊咁樣咯。仲有就係咧，其實木星巨蟹其實係一個好好嘅一個 energy 嚟嘅，木星入旺巨蟹。不過喺香港嘅抽分咧，佢係入咗十二宮咯。跟住就係咧，但係我有樣嘢諗緊十二宮，但係木星都守五宮嘅。其實咧，會唔會咧，我哋嘅嗰個娛樂嘅事業都會有幫助咧？咁樣，所以呢個我都係覺得可能相對即係比較 positive 一啲嘅想法咯。即係我可能我哋娛樂方面嘅嘢會好啲咯。或者可能身心靈嘅事業啦，都可能會有幫助啦。嗯，咁希望就唔係同醫院啊嗰啲有關係啦吓。係啊，木星宮咪佢十二宮所謂嘅空宮，但係某程度上要咁樣睇就係呢個雖然係個空宮，但係你要明白佢點解係空嘅原因，因為佢係一啲不被重視，即係不被看見嘅嘢。咁所以有陣時咧，呢啲嘅性質呢啲嘢，你唔好太，即係我哋去代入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有個靈活性喺度。木星十二宮其實佢都可以一啲即係比較偏門啲嘅工作都得㗎。可能呢一個季度嘅一啲同靈性有關啊、身心靈有關啊嗰啲嘅行業會比較蓬勃啲咧。佢哋唔係一啲即係你真係唔係一啲普通人認為嘅一啲比較正職嗰啲啦，但係一啲傾心靈性嘅嘢啦，或者可能更加多嘅人會注重誒即係內在啊嗰啲發展咧。仲有就係木星，其實佢都會，我哋之後咧，其實會講上位嗰陣時咧，都會提到一樣嘢，就係咧木土三分相，呢個其實係一個好 significant 嘅一個世代運程入面嘅一個相位嚟嘅。阿 Michelle，你有冇啲咩特別嘅諗法啊？關於個木星喺十二宮。木星喺十二宮，唔知點解突然間諗起啲
醫藥嘅嘢咯，係醫藥啦。係咯，同埋佢同土星喺雙魚座都有相位嘛，雙魚座都係同即係十二宮啊、醫藥啊嗰啲有關係。咁其實咧，如果木星、土星、木土兩個比較緊，木星嘅能量會比土星強，因為土星、係木星巨蟹其實都係個 deposit 都會係去到木星嗰度，所以木星個係，強啲嘅。咪大家係諗起啊啲醫藥嘅股票會唔會升嘅？啊，呢個我覺得有機會。啊，我最近，唉，講起醫藥股票，我真係有少少嬲，因為我最近咧，其實我就係睇住啲醫藥股，跟住仲要有新嘅股票咧，都係同醫藥有關嘅。我兩個咧都攞去抽，跟住之後咧，我覺得咧，我啲財唔係我嘅就唔係我，因為我兩個都抽唔中。跟住佢抽唔中就有一個咧，之前上市之後就即一路見到佢升。跟住今日咧有另一個醫藥股咧又上市啦，今日開始嘅，跟住之後咧我就喺度抽又抽唔中，明知道佢會升嘅，但係咧之後就係抽唔中，跟住就睇住佢升咗成倍，我真係唉揼心口，我同事都有抽到，佢話哇升咗好多啊！唉真係傷心，我抽唔到啊真係。嗱，所以咧其實呢個都係講緊就係咧學占星其實係真係可以幫到手嘅，但只不過我唔係屬於我嘅運，我就真係抽唔到咯。係係。O.K. 係咯，咁其實係因為確實啦，木星佢都係守八宮，跟住又入咗12宮。其實傳統上呢兩個都係空宮，但係另一方面，如果你擺翻一個世度嘅位，你都可以咁樣諗，八宮強嘅時候，其實有機會真係嗰啲債務性嘅問題大咗嘅，especially 佢有埋土星，有埋海王星喺度，誒、跟住之後，佢再呢個三分上，某程度上可能泵得，仲令到條數泵得更加大嘅。但係咧，我哋亦都可以用另一個方式去傳譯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諗下，就呢兩個宮位其實八宮都係同即係，比如話心理上誒係啦，比較即係比較呢個黑暗嘅嘢啦，或者內在嘅恐懼啦。12宮都可以同靈性啊、潛意識嗰啲有關。咁呢啲同心靈上有關嘅，會唔會都會係一個重點咧？都會係一個即係被關注嘅位咧。咁仲有就係 Michelle 講啦，醫療啊、醫藥啊嗰啲都可以係，即係比如話12宮呢啲同醫院有關嘅，八宮都可以同一啲啊。即係一啲危疾啦，嗰啲都可以有關係。其實死亡都係八宮㗎，殯儀亦都係八宮㗎。咁佢哋加埋嘅時候，會唔會就係呢啲醫藥嘅嘢、疫苗嘅嘢，都會係一個重點咧？可能有機會係咩咧？可能傳染病都有機會係比較多嘅，我覺得，因為6宮係由呢個土星守護，土星係係跟住土星又入咗八宮，又係雙魚座、三分咗呢個巨蟹座。咁其實我覺得係傳染性嘅疾病係會有機會強啲。因為全部都係水，水都係傳播性強嘅，特別係唾液傳染嘅嗰啲，咁會唔會更加嚴重咧？嚴重咗之後，今年sorry，我想話你之前咪話過月食喺雙魚座會有水患定係水浸咁嗰啲嘅，嗯，所以今年更加強，可能就係咁樣令到嗰個啲細菌啊、病毒啊傳播得更加容易咯。係，所以今年如果咧有疫苗你要打針嗰啲咧，其實我真係建議你哋今年一定要打，因為呢個傳播性都強嘅。6宮嘅主星去咗八宮，八宮嘅主星誒去咗12宮，兩個之間全部有 connection。仲要係木星強，木星強佢都會隨佢雖然話木星係吉星啦，但係佢太強嘅時候，佢又守護啲空宮嘅時候，其實某程度上就係好似將即係擴大咗呢個問題咯。不過往好嗰方面睇，畢竟佢都15宮，我希望係多啲電影啊之類嗰啲，或者係藝術類型嘅，我覺得都可以，娛樂性嘅都得。匿埋玩，哦，都係。係，所以咧，呢個時候咧都賣下廣告，你哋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將我哋嗰啲活動，特別係年尾活動，好啦。跟
住之後咧，照樣啦，其實我都有擺埋就係北京同埋台灣啦。咁因為其實即係我哋呢幾個地方咁近咧，老實講真係係好多嘢都差唔多嘅。咁只不過可能係佢哋 play out 出嚟嘅方式有唔同咯。咁但係咧都係有少少差別嘅，即係比如話係，excuse me，哎呀，北京同埋香港咁樣對比啦。火星其實北京嘅火星係喺三宮，係香港嘅火星咧係合咗族嘅啫。咁所以某程度上咧，如果係北京嗰邊，我反而咧係諗緊佢哋嗰邊都會唔會係容易比較多有意外事件，即係I mean 嗰啲，即係比如話車啊之類嗰啲交通方面嘅意外咯。話北京個冥王星咧喺正六宮，係，你頭先咪講緊啲咩病毒啊疫苗嗰啲嘢，可能嗯對於佢哋嚟講更加即係個 impact 更加大咯。即係如果有即係有新嘅病毒啊，或者有啲嘢咁樣咯。哦，跟住之後咧，佢哋嘅強權政策一下子落嚟咧，就大家就睇路啊，係啦嚇睇路啦嚇。同埋我都有少少懷疑佢哋可能喺經濟方面，佢哋着重嘅經濟多過香港，財務嗰啲發展好過香港定係咩啊？sorry，多過香港，佢會比香港更加之在乎咯。哦哦，係啊係啊，所以我暫時咧，我都會依然咧係投資係中國嘅股市先嘅。不過咧，正如啦，佢金星咧咁弱嘅情況之下咧，呢啲情況咧唔係 last 得長嘅，所以咧就短炒 OK，長遠發展真係唔好啦，真係。跟住就台灣啦，台灣其實咧佢嗰個火星就好明顯直接喺三宮入面。咁咧佢有個分別就係咧佢嘅太陽咧同埋水星反而喺二宮。咁所以咧我都覺得台灣嗰邊咧佢哋整體嚟講可能真係會想搞翻好個經濟先。但係整體社會環境咧，佢都係容易多嗰啲衝突嘅。我台灣個天王星喺十宮，咁嗯，會覺係啊，得佢個政府會唔會又係有啲麻煩嘢係可能又要再選過啊，或者係有啲人落台啊，諸如此類啊。啊，我覺得而家都幾似佢而家嘅情況，嗰個大罷免嗯，係啦，所以係咯，係喎，香港嘅天王星反而係會近11宮，更加多係講係啊，緊可能個社會啊，或者即係嗰啲團體性嘅問題，可能會情況會比較多啲，即係可能會突然間有啲團體解散，或者突然間即係成立咗一啲新嘅團體啊，咁樣都有機會。但係台灣我就真係似係佢嗰個政府比較突發性嘅情況，同個政府有關。同埋如果就咁睇咧，佢個十宮咧，十宮主星佢係金星係會直接喺一宮入面，即係唔似香港咁樣十宮主星係落咗二宮，所以我覺得佢哋應該真係個政府嘅情況會比較多啲，政府機構。好，咁咧所以差少我哋少，所以我想話差少少咧，就其實嗰個感覺已經唔同晒，即係嗰係啊，個嗰啲相位係一樣嘅，嗰啲星星個擺嘅位都係一樣，嗯哼，但係 cut 嗰個 pizza 擺嘅位唔同啦，就已經成個感覺唔同晒。嗯，我覺得最大分別咧係台灣。嗯香港嗯，係，同埋北京都有差別，但係都還好。但係台灣同埋我哋係真係差得好遠，即係好台灣個 play out 好明顯咧，就係佢嗰個整體嘅政府嘅部門啊之類係會有情況咯。
係真係可能真係個大洗牌，可能真係甚至乎咧，我唔知咁樣講會唔會一間俾人拉啦。不過我覺得係可能佢哋天王星嗰種獨立嘅味道會強好多。哦，係好啦，咁咧我哋今日都講因為畢竟，唉，日食同埋呢個秋分圖咧就係爭一日時間啫。但係咧爭呢一日咧，對嗰個火星嘅狀態差好遠。火日食嘅時候火星係天平，秋分嘅時候火星天蠍，兩個之間力量都已經差好遠。咁咧，我哋都會講一講個日食盤嘅。咁其實咧，我簡單介紹下啦。其實我哋咧一年咧係會有兩組，即係兩次嘅日食，兩次嘅月食，佢哋都係有個 pattern 可以睇到嘅。咁可能有陣時會有三個，但係咧就比較少嘅。大部分時候就一年係兩個日食，兩個月食咁樣啦。咁佢哋嚟，即係佢哋每次咧都係一 pair pair 咁樣。咁都係新滿月嘅時候發生，日食係新月嘅時候，即係太陽月亮合相嘅時候。月食嘅話咧，就係滿月嘅時候會發生嘅。咁呢個咧就會同呢個即係交點南北交點有關。因為南北交點佢就係即係嗰個軌道日月嘅軌道之間嘅一個交合處。咁所以當呢啲新月或者滿月係好接近呢個南北交發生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出現日月食啦。一般嚟講咧，就會認為咧日月食咧就好似一個加強版嘅新月或者滿月啦。咁亦都話嗰個能量都會比較強啲嘅。咁我哋咧之前咧已經9月8號嗰陣時已經經歷完嗰個月食噶啦，係雙魚座嘅月食。咁嚟緊咧，我哋會經歷日食。咁所以其實你哋即係最直接嘅一個感受，我可以即係可以問下你哋有冇感覺到好似最近瞓覺嘅質素可能會冇咁好，或者係可能會比較多夢咧？有機會其實都係受到日月食嘅影響嘅。咁我個人都好建議，如果係日月食間嘅你發夢嘅話，其實你可以留意下你嗰個夢係關於啲乜咧？啊、有機會其實都有啲 hints 俾你嘅，係啦。有陣時係一種情緒嘅 release 啦，有陣時可能真係你嘅潛意識有一種驅動你，想同你講要做啲乜嘢咧，即係去 push 你，令到你想去做啲乜嘢改變啊咁樣。咁喺星盤裏面，如果係一個個人嘅本命盤，咁咧就會一般會認為咧日月食係一啲重大嘅開始或者結束。咁或者係你可以，因為其實日月食一 pair pair 咁啦，咁嗰個都係同南北交點有關啊嘛。咁南北交點大概18至19年左右呢段時間。咁所以其實 roughly 咧，你喺同一個星座發生嘅日月食嗰個 pattern 咧，係講緊差唔多 roughly 1年半嘅時間啦。咁所以其實咧，你都可以留意下，有陣時有啲變化唔係話好似個燈仔咁樣一拍即就變，有可能係一個慢慢慢慢嘅過程咁樣咯，即係潛移默化咁樣改變咯。咁我聽過唔少嘅 case 就話，日月食當佢哋發生喺自己本命盤嘅4宮或者即係4宮同埋10宮嘅時候啦，因為佢係一個軸線嚟噶嘛。4宮或者10宮嘅時候咧，就好多時候係可能係同家人啊，或者係因為事業方面嘅改變，而從而牽引到就係屋企方面可能住屋嘅環境改變啦，或者係即係同家人之間嘅關係亦都影響咗事業啊咁樣咯。咁所以我哋今次嘅日食係發生喺處女座，咁處女座29度，咁誒你可以留意下就係、你個星盤裏面處女座同埋雙魚座係呢組嘅星座，究竟係邊個宮位咧？咁樣，咁你就留意下嗰個宮位相關嗰啲主題會唔會有一啲特別咯？嗯仲有就係咧，關於個影響。一般嚟講咧，都會認為咧，其實日月食咧，月食嘅話咧，即其實你要睇個日月食佢發生究竟係幾長嘅時間。咁
你將嗰個時間跟住再轉化，比如月食嘅話咧，就係轉化成一個月份，跟住就日食嘅話咧，就會係年份，咁就會睇到呢個月食對你嘅影響嘅長度係幾長咯。OK，好，咁對於呢個日月食點樣擺落個本命盤，你哋有冇啲咩特別嘅問題先？我諗主要大家要留意嘅咧就係喺處女座29度，亦28、29、30啦，嗯或者闊少少啦，去到即係27、28、29度，跟住天秤座嘅0度、1度都可能會有少少影響嘅。只不過有星星喺呢一度啦，跟住就如果有星星喺雙子座嘅差唔多度數，即係27、29啊，去到巨蟹座嘅0度、1、2度咁樣啦。嗯哼。即係基本上你係可以用翻一個四分相咁樣去睇咯。如果你有星星啱啱喺四分相嘅地方咧，咁就會可能對你嘅影響會比較大啲啦。嗯哼。同埋咧，就係有樣嘢可以留意下，就係嗱，我哋講日食先啦。咁日食今次咧係處女座啊嘛，咁處女座其實呢個星座嘅特質一樣嘢就係要去 organize 一啲嘢，或者係整理一啲嘢，去即係用你嘅 logic 去清晰，將啲嘢清晰化。咁可能呢個日食都係提醒緊你，可能咧你有啲生活上即係相關，即係你睇翻你處女座係邊個宮位，咁相關嘅宮位。會唔會係有啲嘢你要去即係整理翻好咧？即係重新去思考啊，或者係重新去即係 release 翻你嗰啲，即係要俾自己嘅空間，即係有翻點講咧？個思考，即係嗰個理性嘅思想嘅空間裏面有翻個位置，將佢重新去執，跟住之後先至可以有一個新嘅開始。嗯，同斷捨離好有關係咯。係係啊，同埋佢又對分咗土星，咁土星啊，其實佢都係個陀，即係都係同現實都頗有關係個行星啊嘛。雖然話土星係雙魚座，但某程度上佢可能都會提醒緊你係咪要唔好太過即係太過分散咧，要將啲嘢 to be more constructive 咧，或者可能要誒思考翻呢個現在咧咁樣。同埋有嗯，機會咧，我覺得都會可能會令到你比較攰啊，最近個人啊，容易比較攰啊，或者比較容易頭痛啊咁樣嘅情況咯。我諗到嘅係面對現實咯，因為係逼你面對現實。處女座係土象啊，即係呢啲好 physical 嘅嘢，嗯哼。跟住土星又喺雙魚喎，即係你唔好再逃避啦，唔好逃避啦，你要面對現實啦。即係間屋係真係好亂啊，你不如你執下佢啦，即係類似係咁咯。嗯哼。咁係啦，咁所以大家可以試下將呢個擺翻我自己個本命盤度睇下嘅。咁如果咧去翻一個現實，即係直情點講咧？即係如果去翻個世運嘅情況咧，因為日月食佢發生嗰一刻，全世界都發生緊噶嘛。只不過又係啦，即係同個宮位有關係，即係佢所發生嘅即係根據你所在嘅環境啦，佢唔同嘅地方啦。咁我呢個都係用香港定位嘅。咁呢個日月食咧就係發生喺呢個二宮同埋八宮嘅關係。咁所以我覺得都幾神奇地咧，佢其實都好似講緊就係個庫房嘅情況啦，即係佢嘅庫房嘅一個財富儲備同佢嘅債務或者佢用嘅錢之間嘅關係咯，可能佢真係要計，真係會有好多同即係計翻啲數啊嗰啲有關咯。咁所以咧，各位如果係有報稅嘅打工仔咧。就留意下啦，會唔會你嗰啲稅表啊，或者知你報數嗰啲嘢咧，就最好搞清楚，可能有機會咧，佢哋又會係執翻呢啲數出嚟，即係揾啲，總之係啲誒，總之係個重點都會喺翻佢哋個收益嗰度咯。OK，
咁仲有冇你哋有冇啲乜嘢係同日食有關嘅想問嘅嘢嘅？或者 Michelle 你有冇啲咩想補充嘅？嗯，我會覺得咧，頭先咪話抽分嗰個圖咧，我哋香港會比較注重揾錢嘅，係但係去到即係啱啱前一日啦，前一日嘅日日食食啦，你睇下個冥王星喺六宮，係跟住嗯，跟住個水星都喺二宮，即係大家都係同一個 theme 嘅，我想話，嗯哼但係嗰個感覺好唔同，因為第一水星喺天秤座啦，都唔係一個舒服嘅位嚟嘅。跟住冥王星喺六宮咧，即係忙，即係感覺係好多喺日常工作上面係有壓力嘅，即係好想揾錢，但係又未必好順咁樣揾到錢，我諗緊咧，即係啲嘢其實咧唔順利。受壓最大嘅可能係嗰啲公務員。即係我嗯唔知佢哋嗰啲公務員嗰啲職位咧，會唔會有啲咩情況啊，或者係之類啦，即係可能會減職位啊，或者會唔會減 budget 咧，我都唔知。即係總之就係、公務員方面會比較有啲困難，即係比較辛苦啲咯。可能冇以前咁樣，即係人哋即係以前咧，好多人想做公務員，點解就係覺得穩陣啊嘛。嗯，咁而家我覺得之後可能就冇佢哋想象中好似咁，即係真係個鐵飯碗啊，咁舒服啊咁樣咯。係。不過呢排我都覺得，即唔係淨係抽分啦，其實呢一個風箏上位咧，都 click 咗好幾次。就算唔 click 風箏咧，click 小三角咧上邊天海冥加土星呢一個咧，都要維持一段時間。其實呢個都係一啲好比較，我覺得比較大件嘅一啲 event 會影響我哋咯。係，同埋咧，就係今次呢個日食咧，你見到好多度數都係一啲起始度數，或者係啲即係最尾嗰啲度數，即係28、29度呢啲。咁所以你都可以睇下自己本命盤。如果你有行星喺呢啲位置，或者甚至乎四軸，即係嗰個四軸咧，都係喺呢啲即係最尾啲度數，或者啱開始啲度數，咁有好大可能性都會俾佢 keep 着咗咯。咁就好似真係要即係有啲嘢，即係其實世代行星嗰啲咧，就好似一種不可抗力咁樣，即係你唔係話你想反抗或者係你唔想要佢咁樣，即係用你嘅想法就可以改變到嘢，佢確實就係會 keep 着咗，有啲嘢會令到佢即係大嘅影響，點都會影響到你咯。同埋呢個影響，我覺得係比較長線少少，因為喺天海冥加係啊，土星，可能係譬如 AI 啊，誒、一啲我哋冇諗到會發生嘅嘢，尤其是海同土嘅合上，我覺得有少少係影響我哋嘅想像力，可能貧窮限制想像咁嗰啲 friend 嘅。啊哈，不過其實老實講，我係覺得 AI 係趨勢，你一定要學識嘅。嗯，嗯所以有個天王星喺度咯啊哈，，AI。跟住係加個3分呢個冥王星，即係所有嘢都已經翻天覆地咁樣同你去改變。啊哈。當你 realize，哦，原來變咗噶啦，原來已經過咗好長嘅時間，係一直自己都冇特別去留意到咯。嗯係，所以其實留意下就係呢個海王星同埋處女座嘅軸線。我可以分享一樣嘢咧，就係其實我係雙魚座上升嘅，咁所以咧所以雙魚座上升個其實上年開始咧誒嗰個日月食其實開始對我係有影響嘅，咁包括之前嗰個月食都有影響。咁其實我覺得咧嗱，因為即係個上升同下降嘅關係啦，咁確實咧係真係。誒、合作方面，即係我以前有同人合作搞 course 啊咁樣咧，其實係有個即係合作關係方面係有改變。
係啦，即係有種就係某程度上係我自己突然係唔想即係想結束嗰個合作關係，跟住之後咧係完咗啦。咁另外方面咧就係咧最近咧其實因為嗰個係上年已經係有受影響，跟住今年嘅話其實最近咧其實都係有受影響，都係呢條即係雙語同埋處女嘅軸線啦，又係17啦，係咪？咁但係咧最近咧比較有意思啲嘅咧就係咧對我嚟講，我即係一宮嘅影響係會明顯好多，因為我最近開始食 supplement 呢樣嘢。其實我係一個一直以嚟唔中意食藥，唔中意任何嘅即係保健品嘅一個人。但我最近係開始係食 supplement，跟住食完之後發覺，咦，其實嗰個效果係比我想象中係 OK 嘅。即係冇我以前咧，我以前好抗拒嘅原因就覺得食藥係好煩嘅一件事。但我而家最近食咗即係要發覺，咦，其實真係有幫助嘅喎。咁所以係令到我嘅整體對佢嘅 image 係改變咗咯，亦都係某程度上，因為一宮都同身體有關，所以就係對身體嘅照顧都有改變。咁呢個係一個我自己一個 example。咁你哋都可以自己聯想下，就係當呢個雙魚座同埋處女座嘅一個軸線，如果你擺落自己嘅時候，究竟會有啲咩嘅情況 play out 咧？咁我可以俾個預告你哋出年嘅日月食，其實應該都會係呢條軸線嘅雙魚同埋處女。咁所以你哋都可以聯想下咯，有啲時間可以俾自己 well prepare，俾自己知道我可能有啲咩嘅方向，乜嘢嘅環境你要 adopt 嗰個 changes 咯。嗯，啲有陣時 change 唔係有陣時 changes 唔一定係差嘅，有陣時可能對你都有一個好處，或者係幫你改變你睇嘅嗰個方向嘅。咁咧仲有就係咧呢個圖啦，其實呢個咧就係今次個月食發生嘅時候咧，佢會係咩位置咧？咁我睇完之後，我應該預計咧係會係澳洲嗰邊嘅影響會大好多，因為一般嚟講咧有幾樣嘢，第一，咩地方可以睇到個日食會受到影響大啦？第二就係咧嗰個日食會唔會係即係佢發生當刻，即係比如話香港呢個啦，發生當刻佢會唔會喺即係合咗四軸啊，或者係一宮，即係嗰啲次宮嗰度啦？呢啲都 play out 會比較影響大啦，或者係佢嗰個國家盤，因為每個國家其實成立嘅時候都有個星盤嘅，國家盤嗰度都係啲合咗啲重要嘅位置都會有影響。咁所以如果我就咁樣 roughly 咁樣睇，即係比如話呢個係香港嘅呢個香港環境嘅影響啦。仲有就係佢發生嘅地方咧，喺邊度咧？其實 roughly 咁樣睇咧，咁應該係澳洲講錯，澳洲嗰邊影響會大啲。咁如果 to be more specific，仲有就係之前有提到發生嘅時間啦。其實咧有個網站，我覺得我平時睇都係用呢個網站嘅。咁你哋有興趣可以 cap 低嘅，係啦。咁咧呢個網站就係呢個 timeanddate.com。咁佢有一 part 咧就會同你講晒咧，就係嗰啲 eclipse 嘅資料。咁比如話呢個我睇緊嘅就係講緊即係9月21號個 eclipse 啦。咁佢會同你講呢個係 partial solar eclipse，跟住之後啦就會俾你睇埋佢喺邊度啦，甚至乎你可以 play 個 video 睇佢點樣行啦。誒，點解冇嘢畫面嘅？得啦，佢畫面出現咗啦。佢點樣發生咧呢件事？跟住之後又可以睇到佢喺呢個世界嘅咩位置發生啦，同埋咧有一 part 我覺得重要嘅，就係咧佢個時間性，即係比如話呢度啦，佢呢個係 journal 嘅啫，即係呢一 part journal 時間開始結束，但係咧仲有就係 country where the eclipse is visible，即係你喺咩國家可以睇到啊日月個食相。咁佢會 list 收咗嗰啲國家嘅地方名。佢如果喺呢個地方睇嘅話，佢幾點開始幾點完，你會睇完成件事。咁咧，佢會 list 收晒咁樣咯。因為頭先正係提到，我有提到個時間性，即係日食嗰個佢影響大。咁即係for example 呢度我睇先啊，Australia 啦，澳洲6點13分開始，到7點36分完結。咁所以其實咧呢個時間 roughly 就係講緊差唔多一年半啦，差唔多一年半嘅時間。咁係啦，因為佢中呢個時間即係開始到完結係1個鐘頭23分左右，即係我當佢1.5個左右啦。咁樣我哋將佢呢個時間再 convert 去呢個年，
用為作單位，咁就可以睇出呢個月食對於佢哋嚟講影響應該 roughly 1年半嘅時間咁樣咯。佢就係咁樣去睇嗰個日月食對嗰個地方影響幾大，我哋就係要需要知道呢樣嘢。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個 website 都幾好嘅，即係俾你睇到呢啲資訊啊咁樣咯。係好有幫助嘅，即係平時我如果要寫日月食嗰啲文章，咁有陣時我需要呢啲資料嘅時候，我可以會即係呢個網站係好用下嘅，我介紹俾大家。係，所以咧，我想講咧，有陣即係我知道咧，好多嗰啲天文愛好者啦，咁見到日月食覺得，哇，一定要去睇，甚至乎上次個血月咧，即係嗰個月全食啊，香港都睇到噶嘛，咁就好多人咧話一定要去睇，咁當然啦，以一個天文愛好者睇天文奇觀嘅角度 OK 嘅，不過事實上老實上咧，以一個占星嘅角度咧，其實咧睇到日月食唔一定係好事嚟嘅。OK，咁仲有咧就係呢個頭先都有睇過噶啦，咁就係行星移動啊嗰啲，咁點解我擺翻即係我都係沿用翻呢個咧？其實咧，就係因為真係好多啲上位性啊，都係之前一直 continue 到而家都係咯，咁所以我覺得係有參考性。咁你見到啦，處女座日食就喺正秋分之前一日啦。之後仲有就係其實都有海王星咧，佢會行翻去雙魚座。咁因為土星已經係雙魚啦嘛，咁所以其實就好似兩個都係一 pair pair 咁樣一齊咯。即係海王星都係跟住土星後面啦，翻去雙魚座。誒、天王星亦都會行翻去金牛座嘅。咁所以我都會預計佢可能，如果天王星翻金牛座，都可能會同即係財務啊、經濟啊，或者係誒。我諗下先，都會可能同飲食、經濟或者係嗰啲 cryptocurrency 嗰啲都會可能都有關係，即係嗰啲虛擬貨幣啊嗰啲。咁所以某程度其實我都好建議大家咧有興趣可以研究下啲虛擬貨幣先嘅。我俾大家少少 suggestion。今日見到某個平台 app 就係講緊呢個以太幣，佢話哦，係啊，有個好出名嘅人就預測以太幣會大升，我希望佢真係升啊。係即係佢好 specific 咁講以太幣嘅，所以我又頭先撳入去睇下，但係因為要即係喺佢呢個平台去投資 crypto 咧，係要 professional investor，即係你要有個身家，即係喺佢嗰度要有100萬美金嘅嗯，價值，佢先俾你投嘅，因為你個風險承受程度佢會計，所以可能要睇 ETF 咯。哦，誒，唔係喎，而家富途牛唔係都可以買到以太幣咩？係啊，但係就係要你有個風險評估，你要去到嗰個 professional investor 嘅 standard，佢先會俾你投咯。誒唔係喎，我買到，即係佢純係咩？粹係啊，有啲 Q&A，跟住嗌你即係風險評估，跟住之後有一堆問題咧，就問你關於呢個即係嗰啲相關嗰啲知識啦，全部棘完之後咧，總之咧，只要你答啱晒就得噶啦，係你就買到噶啦。哦，係啊，所以就可以大家留意下咯。係啊，誒係啊，我都覺得其實香港買真係煩啲，不過係係嗯，我個人其實我都睇好以太幣。OK，咁唉，Carlos 話金牛座嘅實力。唉，我之前投資嗰兩個都抽唔中啊，真係，唉，我真係傷心啊！我到而家都仲心痛，我特別係今朝早受到嘅刺就係佢一上咗之後就狂升，唉，OK，咁天王星逆行翻金牛座，我確實我覺得有機會係有影響，咁但係咧我要認為大家可以而家認識咗先，即係了解咗，跟住等佢回歸咗之後，先至再決定買唔買，千祈唔好而家即刻衝入去。
咁仲有頭先都有提到，就係有個大嘅相位嘅木星三分土星咧。其實呢個係一個即係木星同埋土星係世代行星，唔係，excuse me，社會行星。跟住之後佢哋兩個之間嘅其實呢個準三分相咧嘅影響誒都頗大下嘅。即係我有揾翻過去木星三分土星，I mean 係睇翻呢個星座，即係木星巨蟹三分土星雙魚座發生過啲咩事啦。我發覺咧都即係妥重大下嘅，即係比如話係最近嗰次係1965至1967年嗰段時間，咁嗰陣時香港咧就有發生咗一件咧就叫九龍暴動，就因為天星小輪加價，所以啲人嚟出嚟即係暴動啦。跟住仲有就係咩咧？文化大革命，即係一啲即係都係一啲你會覺得就係一啲好，都係被情緒牽引，或者係一啲比較重大性嘅一啲大型嘅改革啊之類咁嘅嘢咯。同埋好似嗰啲嘢就係好自然咁樣就發生咗，跟住就個衝擊都大嘅。咁嗰陣時仲有個叫做咩反文化活動都係有關。咁當然啦，其實就除咗話係木土之外咧，佢哋都有受到另外嘅三王星都有影響。即係我覺得係唔係淨係得木土兩個星咯，仲有其他即係三王星啦。跟住仲有就係你哋大家覺唔覺得最近好多嘅雨水啊嗰啲啊，打風啊、暴雨啊都特別多。仲要次次都係星期六日，阻住晒放假。係真係慘。係咁咧，我有睇翻咧，原來咧即係190，即係再對上一次1906年啦。其實都1960幾年嘅時都有發生過嘅，即係類似呢啲咁嘅即係暴雨嘅災害。咁1906年嗰陣時就發生過一件咧，喺香港係叫做丙午風災。嗰件事咧就有成4000到15000人咧係罹難嘅。就嗰陣時同樣都係即係木星巨蟹三分土星雙魚咁嘅情況，即係好多嘅雨水，非常多嘅雨水，即係太多啲水災啊、災難啊咁樣啦。咁所以其實咧木土轉要係喺水元素嘅時候咧，咁就真係好容易同水災呢啲有關咯，或者係一啲因為自己嘅一個理念信仰而去發起嘅一啲行動咯，或者係以情緒牽動去反抗咯。即係比如話係仲有嘅就好似即係法國革命、法國大革命或者係巴黎工人起義啊嗰啲時間，其實都係喺正呢啲啊，就喺正呢啲木星巨蟹三分土星相遇嘅時間咯。情緒牽引嘅，為咗自己嘅理念，為咗自己嘅信仰而發起嘅一啲即係一啲改革啊，一啲運動啊咁樣咯。我諗起嗰句話咩，忍無可忍，無需再忍，就係呢啲地方。係就係呢啲情即況。係啊係啊，唔想再忍啦，我就啊哈我要反抗啦，我要離開呢一個 status。但係佢嗰個發洩出嚟嗰下，都係一個好 emotional 嘅一個行為咯。係啊係啊，啊所以就係同水元素有關，水元素激發出嚟嘅嘢。哦，但係對咧，就係頭先有提到咧，天王星逆行，即係頭先話投資有啲咧，就等天王星逆行翻金牛座之後啦。咁其實另外仲有一個原因咧，就係咧，佢係天王星逆行翻金牛座係11月8號啊嘛，水星逆行其實11月10號，即係兩個日子好近啊。即係預計咧11月8號嗰陣時，水星應該係一個咧就嚟要 station 好慢咁樣出到去行緊嘅時間。咁一般嚟講，呢啲時間咧就最容易有事發生嘅。咁所以咧，我都係強烈建議大家咧，有啲乜嘢咧，等唔好而家即刻落去，即係即刻唔好而家即刻踩落個氹度。了解咗，而家呢刻係了解嘅階段，等11月8號或者10月號之後，先再決定落手。哦，呢個時候咧，我都可以推銷下咧，就係咧阿 Kit 嗰個流年嗰個活動係啦，就係咧諗下先，我揾翻先啊。係啦，流年講座。因為咧呢類型嘅流星嘅運行，即係嗰啲行星運行咧，流年講咗一定會講嘅。咁咧就會同大家講關注啲咩位置。
咁咧仲有一樣嘢就係咧，其實今年係木星喺巨蟹啊嘛，木星巨蟹其實係好唔錯嘅時間嚟嘅，所以其實今年如果識得捉住個機會，甚至即係其實如果上年有參加過佢嘅講座嘅，都會知道嘅。其實今年都係個十分之和味嘅投資嗰個年度咯。咁其實最主要就係呢幾個時間，即係要注意啦，同埋咧就係呢個圖啦。咁大家都睇到噶啦，呢三粒誒支筆先，好啦，即係其實咧呢兩個一齊啦，土海都一齊噶啦，冥王星、天王星，佢哋依然會繼續維持住呢個小三角咯。咁就爭咗係其他乜嘢行星喺對面，即係係啦，即係會形成呢個風箏啊，或者係其他嗰啲相位激，即係觸發咗呢個小三角咯。咁所以都係上年到而家噶啦，都係講呢樣嘢，就係要注意下呢啲開始倒數嘅位置咯。咁甚至乎你星盤如果有行星係啲起始倒數嘅，其實都係對你嚟講呢年紀都係啲變化大嘅時間嘅。我覺得呢段時間咧，對處女座嘅朋友應該比較大影響啲啊，係因為因為全部咧都係啦，因為你講先。佢全部佢一有星喺處女座，基本上就已經 trigger 咗個風箏，即係個本命 係啊，trigger 咗嗰個小三角。誒阿 Michelle 你就係處女座，好似你係有處女座咁係咪？但係我係處女座頭，哦，咁差唔多嘅，我呢啲都係頭嘅位置。係，或者如果你係上升啦，你上升如果係雙魚啊或者處女，其實都會受影響咯。係啊係，啊哈，即係今年係咁喐處女同埋雙魚咯。係，咁所以可以留意下呢個軸線嘅一啲課題啦，即係未必需要睇宮位嘅，可能佢呢個課題係服務啦，誒、身體同心靈嘅一個 balance 啦，誒、真係落手落腳面對嗰個 problem 定係逃避嗰個 problem 啦，呢啲都係同處女座同埋雙魚座嗰個軸線係有關咯，我覺得。咁所以大家可以留意下啊，呢個軸線對於你嚟講係一個咩課題咧？平時有冇好好照顧自己身體咧，或者自己嘅心靈咧？定係話誒，我都冇乜所謂嘅，睇唔到就冇嘢噶啦。咁呢啲係嗯時候去 trigger 你真係要去面對啊，去睇或者係拆嘢嘅時候，尤其是有小三角係冥王星加天王星。即係呢樣嘢你要去 actively 去做，因為小三角係六分上比較多啊嘛，唔係三嗯，分上。六分上係要 actively 去 tackle 嗰樣嘢，你要真係落手落腳。三分上就好自然好順，就啲嘢就走咗噶啦。但係啊，係六分上你係要有啲嘢你要醒覺，有啲嘢要去做，要去解決嘅，嗯哼，係啦。好嘅，好。其實我都感受到，因為我作為一個上升雙魚嘅人咧，我係感受到嗰個影響嘅都，即係起碼就係點樣去照顧自己身體啊嗰啲咧就完全唔同，因為我上咗上升雙魚，照顧身體都好隨遇而安嘅。總之就冇病冇痛，總之我唔使入醫院都冇事嘅。即使咧我經常食壞肚，或者係我以前咧經常性腸胃炎嘅，都唔緊要嘅，只要我唔使入醫院就得。跟住而家咧係改變咗呢個想法嘅，已經。嗯，同埋處女座係管小腸嘛，一啲吸收嘅嘢，所以 integration 你點樣可以將嗰樣嘢吸收完之後變得更有價值，或者嗰樣嘢你發現真係冇乜用啦，係時候就將佢排毒咁排走去咯。嗯哼，係好好當然嘅一個。夢都係另一個 topic 啦，我覺得，因為夢係捉摸唔到嘛，但係你點樣可以將個夢變成現實呢？嗯，係啊。再加埋就係抽分啊，仲有就係日食啦。日食其實我都其實應該話嗰月食會更加明顯夢境。
嗯嘅關係，especially 咧，即係其實我都會睇多樣嘢，就係究竟佢係合咗南交定係北交嘅日月食。即係比如話我哋9月頭嗰個雙魚座月食係合咗北交嘅，咁北交其實係一種增加嘅個特點喺度。咁好似就係將你個 intuition 係增加咗，你嗰個即係感受感官嘅特點係強化咗，所以我覺得真係要睇下，唔理係你嘅夢想定係你嘅夢境，其實都係一種就係嗰種 calling 咯，你可以感受下有冇呢種情況出現咯。好，咁好，咁我哋其實咧今日咧就應該都差唔多噶啦。咁最尾咩咧都再提一提啦，就係我哋嘅實體活動啦。有興趣仲報得名嘅，咁咧仲有就係課程啊同埋工作坊啊嗰啲啦。咁如果我哋可能再安排下，睇下今年年尾定係幾時，我哋去睇下係咪想食，大家係咪想要 barbecue 多啲啊？有啲咩意見可以隨時同我哋提出嘅。咁仲有就係我哋有個即係會員嘅占星會員嘅一個 WhatsApp group，咁有興趣想加入，咁可以得閒無事大家吹下水傾下占星啊，或者係即係有啲占星嗰啲活動啊嗰啲都會喺入面同大家講一講咁樣。有興趣嘅話咧，想加入去都可以同我講聲，跟住我拉大家入去都得噶咯。OK，好。咁除咁我又咗就係賣下少少廣告啦。好。抽分牌陣嘅抽牌咧就會係抽分嗰日進行嘅，咁我就開咗幾個 time slot，即係我會有幾個位去做呢個 service 咯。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send IG message DM 我啦。係抽分牌咧，就會係需要係抽分嗰日抽，咁所以咧大家要提早啲，如果想抽嘅話就提早啲通知啦，因為抽分咧就係9月23號，即係應該要 before 9月23號之前報名咯，先可以安排到。咁其實佢都同埋係就係佢因為佢凌晨開始，所以有係啊，啲時間係瞓緊覺咧，就做唔到嘢。啊哈係啊，24小時之內，咁係啊，就用翻抽分個能量去抽。其實我覺得咧，抽分牌咧係確實幾應驗下嘅，四季幾好用。我都覺得 OK 嘅。係啊，即係我上年我之前夏至咧就係抽到咧，我係抽到星幣三，咁我就諗住啊呢個季 OK 啊，多勞都得係咪？跟住就好明顯咧，佢就係唔想我呢個不勞而獲嘅，係所以係個多勞都得嘅一季嚟嘅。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就可以報名啦。OK，好，咁睇下大家對今日有冇咩問題？有興趣入谷嘅可以隨時通知我嘅，或者有興趣報名活動咧，你都可以同我講聲，或者係直接上我哋嘅網站去搵都得。OK，咁如果冇乜嘢嘅，我哋今日就係到呢度噶啦。